日前楊千嬅順利誕下7.6磅嘅仔仔，而第二日千嬅嘅爹哋媽咪同埋丁子高嘅外婆仲有丁媽媽去到醫院探佢哋，問下楊 uncle 先 ，BB 似邊個多啲啊？似邊個啊？聽幾個呀？聽幾個呀？似邊個啊？邊個啊？爸爸定媽咪啦？石乸係咪好大啊？係啊。因為而家點樣啊？多謝。冇耐，丁子高嘅外婆同埋丁媽媽就出嚟啦。阿外婆恭喜晒你啊，抱失喎，係咪開心到瞓唔着咧？開心啊！有冇抱到啊？有冇抱到個濕仔啊？你有冇抱下佢啊？似邊個啊？兩個都似啊！有咩獎勵啊？開心咯。OK。會唔會幫手諗改名嗰啲啊？未啊？未。即係佢哋自己決定。啊，遲啲先啦。嗰啲你問翻我個仔啊。OK。而據千嬅經理人公司發言人透露 ，BB 經已改咗英文名啦，叫做 Taurus。呢個係由丁子高同埋丁子高嘅媽咪一齊改噶。而千嬅嘅傷口逐漸康復，不過依家就仲未落到床，但係已經有餵人奶啦。仲有啊，阿千嬅話 Taurus 成日嘴喐喐，好似唱歌咁啊，十足十千嬅一樣。